各位喺度同大家做一個補充啊。LGBTQ 呢個運動本身，佢係一個小眾運動嚟㗎，即係大約啦喺全球啊，大約有3%嘅人咧係有個同性戀嘅傾向嘅。佢對於社會嚟講有兩個層面，一個層面就係佢強力推動呢個 LGBT 嘅運動，我唔同意。呢個係小眾，你中意點冇問題，兩個成年人之間嘅事啊，唔應該咧喺度推崇或者乜嘢。但係佢嘅另一面係關於歧視問題，呢個我認同㗎。人哋兩個人中意點樣生活，同我哋冇一啲關係。佢哋中意點係佢哋嘅事，我哋唔應該係鄙視佢哋或者係崇拜佢哋，平時唔應該歧視，但係亦都唔應該咧係推崇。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同大家補充翻我對呢個 LGBTQ 嘅態度。同性戀係一個自然現象，有嘅，但係佢唔係一個大眾現象，係一個小眾現象，呢個係事實。而咧，因為咁而導致嘅社會問題，我覺得有兩方面。一個就係佢係推動緊呢一種咁嘅概念，我唔同意。你天生係咁冇得傾，但係咧你推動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就唔啱啦。而另外咧，喺我哋正常人嚟睇呢人，我哋應該唔可以對佢歧視，呢個我認同嘅。好啦，補充翻我嘅睇法，多謝大家。